你今日過得點啊？無論今日嘅情緒係咩，希望有時間或者機會去紓解一下你嘅情緒啦。瞓覺之前，我哋一齊放低思考，用想象去感受故事裏面嘅氛圍，幫自己放鬆，抽離一下。而家好舒服咁挨喺度，或者瞓喺度，用鼻深深咁吸一口氣，肚微微脹起，吸到盡，hold住，用口慢慢呼氣，肚微微凹入去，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。吸氣，呼氣。之後一邊聽故事，一邊可以再做多幾次。夏日夜晚，我哋游咗成日水啦。下午嘅時候，我哋跑向碼頭，濕立立嘅腳啪啪聲咁踩喺太陽曬過之後嘅木板上面。我哋用啲亂七八糟嘅姿勢俯衝入水，或者用雙手抱住膝頭跳入湖裏面。我哋撐住滑板同埋獨木舟喺度玩，懶洋洋咁坐喺輪胎水泡上面飄，用手指劃過水面。我哋傾偈，跟住收音機唱歌，講笑話，傾得好開心啊！然後我哋又返上水，攤喺沙灘椅上面，用草帽冚住塊面，伸個懶腰，就係咁樣喺炎熱嘅夏日陽光下面瞓着啦。醒咗之後，我哋就將手伸入冰桶裏面，攞啲冰凍嘅飲品，食住薯條，仲配住沙沙醬添。跟住我哋又再跳返入湖裏面，激起嘅水花仲噴到啲雜誌同埋書上面啊！下午過後，太陽西斜，我哋會喺泳衣外面套返短褲同埋背心，走返入屋裏面。我哋要整一餐豐盛嘅夏日晚餐啊！花園裏面嘅花正係開得茂盛。呢個禮拜嘅農夫市集攤位又好誘人喎，令人冇辦法抗拒啊！於是屋裏面就滿滿都係夏季嘅蔬菜同埋新鮮嘅水果啦。我哋將2打粟米遞畀幾個朋友，佢哋將粟米拎到屋嘅後廊，剝咗新鮮嘅外皮，放入啡色嘅紙袋。我哋就點着個烤肉爐，將調過味嘅厚切茄子、
南瓜同埋新鮮嘅迷你薯仔排喺爐架上面烤。我哋又醃好咗大蘑菇，將佢哋放埋上烤架度燒，燒到節節聲咁響啊！我嚟自意大利嘅嫲嫲教我，如果係當季嘅蔬菜，好似我哋而家呢啲咁樣，只要用好嘅橄欖油、大蒜、一啲海鹽，加埋一兩種香草去醃，咁就夠㗎喇。我哋嗰朝喺花園裏面又摘咗一大盤四季豆，我照住嫲嫲嘅食譜做咗一道四季豆沙律，加入咗大量嘅新鮮薄荷同埋一啲嘅酸草。當蔬菜喺烤架上面烤好之後，我又將至少2條嘅農場自製麵包切成厚片，放喺烤架上面烤到佢哋酥脆。屋裏面仲有好似成座山咁多嘅成熟牛油果，可以配埋吐司一齊食。我小心咁將牛油果切開一半，去核。當我用刀界開牛油果，轉一下要將佢哋分開兩半嘅時候，喺睇到果肉之前，我就知道裏面嘅熟度係啱啱好㗎喇。開出嚟真係又綠又軟，成粒牛油果一啲都冇碰瘀過，呢種感覺真係令到人心滿意足啊！我好鍾意將烤過嘅吐司分批咁放喺托盤上面，有一啲我就將牛油果泥搽喺上面，另外一啲我就加啲辣醬，剩返嗰啲我就只係灑咗少少鹽同埋胡椒。當大家都圍埋去到餐台嘅時候，我就擺出一盤盤嘅吐司同埋幾碗香味四溢、口感清脆嘅豆。我哋有烤蔬菜、新鮮沙律、熱辣辣嘅甜粟米、自製鷹嘴豆泥、沙沙醬，仲有香草羅勒青醬添啊！我哋喺度一邊傾偈，一邊將啲盤傳嚟傳去，好快就將盤裏面嘅菜都食晒啦。跟住我哋就將冰倒入杯裏面，喺雪櫃攞咗啲冰凍嘅啤酒出嚟，又開咗玫瑰酒同埋 Prosecco 氣酒。我哋不停咁食，不停咁飲。當太陽下沉到去樹嘅後方，我哋就將啲盤向中間推，跟住點起咗香茅蠟燭去驅趕夏天嘅蚊蟲，繼續圍喺餐台嗰度傾偈。呢個時候就有人攞咗幾碗新鮮莓果出嚟，又喺焗爐裏面將熱辣辣嘅水果 crumble pie 攞咗出嚟一齊食。哇，夠啦，唔好啦，唔好再攞出嚟啦，真係食唔到啦！我哋係咁樣大叫住，但係又總係有辦法將佢哋食晒喎。食完之後，我哋就將啲盤拎返入屋，有啲好心嘅朋友就開始幫手洗啲盤，另一啲就幫手抹乾啲盤。我哋扭開收音機，一邊喺廚房收拾，一邊哼住歌。我就走返入房裏面，
換返啲舒適嘅家居服，着咗好溫暖柔軟嘅連帽衫。我嘅皮膚俾太陽曬到好熱啊，但係而家又有啲涼。換返乾淨嘅衫，感覺真係好啊！我洗下塊面，搽埋潤唇膏，着返我對人字拖，又返出去外面啦。呢個時候，營火已經起好咗啦。我哋將啲凳拉到去營火旁邊，將腳翹起嚟，望住啱啱先現身嘅星星。樹上面嘅螢火蟲閃啊閃啊，好靚啊！一襲微風將水嘅味道帶入我哋嘅鼻腔。夏日嘅夜晚就係會帶畀人呢種舒服嘅感覺。當你望住天空，突然就會諗起宇宙有幾咁古老，幾咁巨大，自己又係幾咁單純同埋渺小。諗起自己嘅渺小，我慶幸我可以將煩惱、怨恨擺埋一邊，去尋找快樂。我望下啲朋友塊面，火光喺佢哋嘅雙眼中閃住光芒。我哋全部都笑住傾住偈，一齊創造緊美麗嘅回憶。我好滿足我而家身處嘅地方，亦都好感激可以同啲朋友喺埋一齊。我將個頭向後靠喺涼椅上面，深深咁吸一口夏日夜晚嘅空氣。今晚我將會瞓得好冧，好安穩。祝你都有個好夢啊！